楊小龍先生，當然唔少得我哋嘅星級嘉賓陳展華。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兩位嘅年青節嘅星級分別咧，就係 Angry 啦同埋藝術團體分別嘅代表為一齊上嚟咧主持呢個結盟儀式嘅。冇錯，就係 Angry 喺我呢邊啦，係啦 ，Fabric 跟住當然啦，我哋呢個結盟儀式咧就好特別嘅，都係用呢個打印嘅技術咧就係做出嚟嘅。咁我哋咧就請我哋嘅嘉賓們咧就係攞住我哋嘅彩帶，大家呈現喺大家面前先。跟住我哋又請的就係持咗呢個金剪交到去咧。我哋嘅主禮嘉賓嘅手中啦 ，hold 住影張相先嚇，好似我哋嘅多位主禮嘉賓 hold 住，影張相先，前面嘅朋友影張相先，好，先前面先，係啦，跟住右邊嘅，右手邊的媒體朋友，我們的視線看着。好，然後左手邊的媒體朋友，中間，啊，中間，好，中間，好了，好了，跟住可以左手邊的嗎？啊，左手邊的媒體朋友，看着。其實從佢哋嘅角度喺呢度中間。右邊啊！唔好意思啊。好，唔該晒。好啦，我哋先。哦，仲有嗰張嚟嗰張。應該少少啦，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影張靚啲嘅相啦。不如呢個時候我哋咁多小朋友、fans 朋友、fans 朋友同埋我哋所有現場嘅嘉賓們一齊幫我哋倒數3聲啦，好唔好啊？好，準備嚟咯！3、2。然之後咧就最
最中間呢一堆係啦。係啊，我哋嘅媒體朋友。好，右邊最右邊都係爭幾張係啦，點多我哋啲幾張。靚女媒體朋友。係啊。OK。好。哦，呢一邊。真係幾唔平啊！我哋啲相。好，咁其實都要同佢哋傾下偈嘅。冇錯。其實咧即係嚟緊過年啊嘛。過年啊。咁我想問一問四位啊，即係往年嘅過年咧，你哋有冇啲咩習俗或者會做啲乜嘢嘢嘅過年嘅時候？好啦，有咩？展鵬先咧，係啊。過年就通常屋企人過啦，食下年糕啦，咁啊瞓下覺啦。即係嗰啲時間先至可以休息啊因為嘛。年卅晚嗰啲通常都係同班朋友玩到好夜。好啊，跟住意埋我哋啊。好啊，我齊玩，多謝晒。係啊，耶！大家係啊，最緊要。大家可以鬥多啲利是啊。係啊，鬥得最重要係意埋我哋呢班朋友就鬥。當然啦，我哋都一齊玩佢啦。好多台麻雀啊呢度。咁啊好啦，咁啊問阿爽啦，咁啊你自己嘅過年嘅習慣咧，有冇啲特別嘅？會買下年花啊等等嗰啲咧？係咯。會啊，都會去行下嗰啲花市係咪啊？花市哇，會食好多嘢咯，因為係見好多親戚朋友，咁就不停去到食嘢。哦，唔緊要啦，你咁飛嚟講下。我哋啲好難去下事情。好啦，跟住問下好 3D 嘅阿 Moon 啊。好 3D 啊嚇！係好 3D 㗎嘛？係過年你會做啲咩咧？過年我通常同屋企人過嘅，因為可能我傳統香港女仔咧，咁我中意同屋企人打花市啊。咁我哋屋企有個好得意嘅習俗，就係我哋初4就會一齊開筆寫下字，玩下，即係同屋企人一齊玩。咁好㗎？會寫下字啊？好係玩寫字喎，通常都係魚蝦蟹。係啊，或者係麻雀耍落咁樣哇，好特別喎！點解話張石頭咧？張石頭你就外國翻嚟啦，你哋有冇過呢一個嘅即係農曆年嘅習慣？你會點樣過嘅咧？其實我嚟到香港我就覺得好開心啊，因為我特別中意豆泥子啦，跟住喺香港嘅文化係多啲，就係比較我特別中意啦。同埋我都會同屋企人一齊食飯，同埋打少少麻將呢啲。哇！少16圈啫，少少。係啊，但係你知唔知我哋一齊玩？係啦，其實咧，即係今日咧，我哋咁多位嘉賓咧嚟到我哋呢個東港城 3D 打印藝術萬花園，即係你哋有冇話中意特別邊一樣嘢咧，或者有冇點解要會勾起你一啲過年嘅回憶咁樣咧？好啊，我哋又交俾展鵬先啦。展鵬，你最中意邊一個景區或者邊一樣裝置咧？完全係意想不到 3D 嘅打印可以係咁大，係咁大，直頭可以入去玩。可以啊，同埋如果有花園咧，即係可以，你諗下，置身其中啊，係咯，喺度做咩都得喎，翻去食啊，係啊，飲茶都得。過年個 party 就喺度搞咯，嚇，一台麻雀再加個魚蝦蟹，將呢個半島，或者你有啲即係好想邀請佢嚟嘅嘉賓們都可以同你一齊喺度影下相㗎。可以啊。係咯，你又咁近，好似 TVB 同呢度咁近。係啦，我成日喺度食嘢嘅。哦，成日去食嘢咯。咁你都裝成咧，除咗有呢個 3D 打印，仲有陳展鵬嗰啲。係喎。架車又可以免費俾我啊！係啊，就好熟悉我哋啊！好啦，阿 Moon 啊，係啦，Moon 啊，你最中意邊一樣裝置咧？我頭先一睇就見到嗰個好巨型嗰個玫瑰花。係嗰一個。可能佢嗰個色彩好鮮豔啦，同埋佢嗰個即係我覺得女仔好中意嘅，因為女仔中意 selfie 嘛，同男朋友又得，可以同屋企人又得，咁 selfie 就好靚啊呢一個。哇 ，selfie 最緊要呢樣嘢啊，好中意啊！咁但係我哋咧今日咧都邀請咗好多我哋嘅年輕嘅藝術家啦嚟到幫我哋 3D 即係去製作呢個咁靚嘅場景出嚟啦。咁啊，你哋又中意邊一個場景？問阿爽先。係啦，爽，你中意邊個場景咧？係我中意維他奶啦，你中意我覺得我維他奶呢個？士多奶。咁呢個我知道係新海界嘅一個建築嚟嘅，但好多年輕人啊會喺嗰度嘅，嗰度咧又有啲新嘅商業商場，有啲舊樓，係一個好 mix feeling 嘅地方，係有好多嘢食得，好似泡泡啦，呢啲係。港式茶餐廳啊，冇錯。同埋有啲五金鋪啦，仲可以去嗰邊好耐嘅時間，呢個設計係
建築佢個特色。係新舊交融啊！嗬，係啦，好有香港特色。我都覺得好正㗎呢一個。入邊呢度仲有張台㗎，台度仲有兩隻吉喺度㗎，大家如果可以係要做得好仔細，大家可以一陣慢慢去欣賞一下。咁好啦 ，Jessica， 你啦，你自己咧？以我呢一個我自己就中意呢個啦，點心嚟得穿。因為你中意食燒賣。係啊，頭先一見到我就話係咪有嘢食喎？係。你可唔可以分析到一啲嘢？係我覺得好特別㗎，同埋我中意呢個 circular 嘅嘢。我都見到全部裏面嘅嘢都係 staircase 都係 circular 啦，係圓形嘅設計。係，跟住我都覺得其實真係好得意啊！記得我都知呢個其實上邊係個 rooftop，就係去俾人睇一睇同埋好多電影都可以睇到。係啊，冇錯，即係以前天台咧，我哋可以喺嗰度 gathering 㗎。係冇錯。係啊，係啊。gathering 㗎可以。係真係做得好仔細。頭先咧，阿子鵬咧佢哋個燒賣咧，跟住阿 Amy 就。係啊，好 3D 㗎，睇到咯，係真係燒賣嘅造型嚟㗎，好犀利啊！係啊，所以真係大家要多啲嚟我哋東江城呢一度啦，咁啊由15號開始至到21號，大家都可以見到咁靚嘅一啲嘅即係製成品嘅我哋嘅 3D 打印藝術品啊！係好啦，咁啊呢一個時間咧，即係今日既然一場4位嘉賓嚟到啦。咁佢咧就話嚟緊咧就過年啊嘛，咁所以咧有啲嘢咧想送俾我哋東港城同埋我嚟到我哋東港城嘅朋友。哇！真係有嘢送啊！有啲乜嘢送咧就真係要等佢哋自己話俾大家知。冇錯，咁啊就係因為咧新年啊嘛，你哋頭先啊聽阿 Moon 講話，原來咧屋企會寫下字啊，玩下嗰啲，係啊，係咯，玩寫字啊嘛。係啊，玩寫字啊，咁我要想考下子鵬，考下阿爽啦、阿 Moon 啦同埋 Jessica， 佢哋即係外國讀書翻嚟啊嗰啲咧，即係會唔會咧識寫大字啊？哦，咁樣嗰啲啦，係啦，冇錯。哇！係啦，真係搞你哋。阿 Jessica， 你接觸過毛筆啊？嚇，第一次咯喎！我第一次。第一次接觸啊！第一次接觸，第一次就俾咗東港城。係啊。俾咗我哋啦，係啦。阿子鵬，你嗰手毛筆字得係嘛？即係你喺平時啲古裝劇裏邊，我好少見到你即席揮毫喎。咁你今日會特登為我哋即席？係啊，即係揮毫寫一啲好意頭嘅説話送俾東港城啦。哇！好嘢！咁好啦，咁啊請你哋可以開始啦。OK，嚟啦，四位可以嚟啦，可以一齊嚟啊！一齊嚟，可以一齊食得㗎啦。係啦，咁樣就要浸下。嗱，首先寫毛筆係要點樣嘅咧？梗係要浸下啲墨先啦。咁啊寫下呢個墨啦。嗱，一睇就知道啊 Jessica 咧係第一次揸毛筆啦。係，佢係用揸鉛筆嘅方式啊。揸鉛筆咁揸㗎。好，佢畫咗個十字架喺上高啦。究竟係寫咩咧？係啊。我寫英文。係啦 ，OK 喎，係咪？佢話 OK 啊，真係好犀利喎，寫到個大字喎佢。小心啊，睇下究竟佢哋寫咗啲咩送俾我哋東港城咧？阿子文又好專業嘅，係，佢一定係有學過，因為佢寫之前咧，佢用手咧度啲位啊，我而家要寫幾多個字，咁呢個空間應該夠寫嘅。哇，哇，真係有嘢睇喎，子文嗰啲。同埋佢會吊筆啊，係啊。吊筆。好啦，睇下先。真係要飲多啲墨水。因為咧平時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就有寫臨帖嗰啲習慣啦，係嘛？但係去到大個咧，究竟佢唔臨帖都可唔可以寫到一個好靚嘅字出嚟咧？真係要好靠佢哋啲藝術細胞啊！快點調出來看一下。好，睇一睇先。咦，我見真係阿 Moon 咧喺屋企有訓練過啊！阿爽，你搞成點啊？爽！哦，原來畫國畫嚟㗎，嗰啲原來係。國畫唔單止寫大字，仲有國畫啊！冇呢一度。咦？估唔到第一次揸毛筆嗰個係最快寫好喎。係。真係睇下先，哇！好犀利喎！但係咁，我真係唔知道佢知唔知道自己寫啲乜嘢，同埋咧佢識唔識讀，因為
聽聞佢唔識中文嘅。你知道自己寫乜嗎？大吉大利，大吉大利，係喎，有餘嘅。好啦，陳爽呢邊都搞掂咯喎。OK 嘅，好啦，咁啊，陳爽你自己同大家講出嚟，你究竟寫咗4個咩字咧？我第一個字唔識睇，究竟係咩咧？係呢個要估下，不如你話俾大家聽，大聲講出嚟。祝大家心想事成。心想事成。係。又影。阿 Moon 就寫佢啦，啊，子凡都得咯喎。小心，嗰啲墨會流落嚟啊！喂。祝大家同埋東港城生意興隆，波如輪轉，一兩個位置寫唔到咁多。OK 啊，我真係靚喎。好啦，我哋咧。好，祝大家咧好似一個花咁樣啦，咁靚啦，同埋我用咗我自己嗰個月啊，祝大家花好月圓，新年咧團團圓圓，同埋咧如果有情人嘅話，終成眷屬咧。好啊，咁我哋就請得同事一陣幫我搬開張台啦。咁你哋就拎起你哋嘅揮春咧，就影一張相先啦。幫小心啲默喎，因為大家都見到佢真係生意興隆咁樣咧，貨如輪轉咁樣落嚟。好，大小心啊，係冇錯。影張相先。4位都寫得好好。冇錯啊，祝東港城生意興隆啦！祝咁多位朋友就花好月圓，大家就心想事成，咁就大吉大利啦！好，中間先啊，我哋中間好多黑色衫嘅，嗰陣咧。原來東港城呢度都可以沾染到我哋呢一個咁開心氣氛啊！有少少紅色衫呢一度，紅色衫呢一區係啦。好，跟住咧最右邊會嘅慢慢嚟，我試過掃晒過去嘅，慢慢嚟。OK。好。紅色衫呢一邊再補一補先，紅色衫呢一度補一補，跟住好最左邊呢一堆係啦。阿黎哥將呢張呢度啊，我哋好多上海人㗎，係啊，放心。慢慢。視線啊，望住一齊啊，中間。好，最左邊。OK。好，呢一個紅色衫。我哋啦，我哋有其他上位嘅，我哋再影下。咁不過呢個咁開心嘅日子咧，其實咧，嗱，你哋就將我哋啲咁開心嘅揮春就送俾我哋東港城啦。但係咧，今日咧，其實尋日係啦，即係我知道啦。今日嘅4位嘉賓咧，有位咧就尋日啱啱就留一，咁係邊個啊？切就一打一切啦，但係吹就許願就唔加佢啦，切就少少，因為好多人分俾大家切啦。等陣先啦，吹蠟燭之前咧，通常咧就有生日歌嘅，係咪啊？既然係咁，我哋一齊唱生日歌好唔好啊？嚟啦，1、2、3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俾佢哋嚇。Happy birthday to 子涵。首先，東港城今日邀請過嚟做個嘉賓，跟住又可以同一班朋友喺東港城又慶祝生日，呢個真係好意想不到嘅。咁啊，希望大家多啲嚟東港城啦，同埋希望世界和平啦，我哋香港永遠都係
春先生自送禮物俾劉佩儀小姐同埋陳爽小姐。好，有請。啊！我哋嘅蓮花啊，今年啲蓮花開成點啊？係咪已經準備就緒㗎咧？啲蓮花齊貨。花齊咯！好，先嘅陳爽小姐，陳爽過去，係啦，有個大家位置，陳爽係影張相先，影張相先。好，影張相先。哇！呢一期嘅鮮花咧就係非常之有寓意嘅喎。好。跟住之後就係劉佩玥。哦，曾其星，唔好意思嚇，曾其星。暫時先好 ，Jessica， 一花。好，跟住咧有請香港蘭花大王楊小龍先生贈送咧好靚嘅蘭花俾阿 Moon 同埋阿展鵬，先送俾阿 Moon 先啦。好，影張相啊！展鵬啲 fans。開晒咧。跟住之後仲有當然唔少得陳展鵬。OK， 好，唔該晒，阿展鵬跟住，小心啊，小心啊！梅花嗰時係啦，阻住個樣啊，最緊要見到個靚仔樣，亦都要見埋盤靚花。係兩樣都見晒，咁就花好亂啦。OK，最後咧就有請阿鐘小姐，係鐘小姐麻煩贈送紀念品咧俾我哋嘅同埋 Angry， 一齊上嚟，一齊上嚟，一齊上嚟。